本身都練習好耐，不如試下同我哋玩一啲唔同嘅高難度動作咯。今日咧，我哋派出賽嘅就係呢位小朋友。小朋友你叫咩名啊？陳學賢。陳學賢啊，佢就幫我充當呢個獅頭嘅演出，跟住我就做獅尾。哇！幾個表現成點啊？佢哋表演啊，完全就有板有眼啦，出乎意料之外啊！因為有咁短嘅時間咧，做到佢基本要做嘅嘢咧，其實都係難嘅。咁但係都要分勝負㗎，睇下邊一個好啲，邊個唔好啲，我就交俾在場咁多位嘅師兄師弟去睇下。如果覺得啊 Stanley 同埋泰加拉人呢組係勁嘅，咁咧就舉手同埋呼聲。如果你覺得係阿 Jack 同埋陳學賢小朋友呢隊，我哋有打和今日嘅表演同埋今日嘅比賽咧，阿陳生最犀利啊！因為阿伊人咧，佢負責兩隊嘅鼓樂，佢要記嘅鼓樂咧，同埋記啲動作咧，我諗俾你哋唔會淺得去邊嘅。打和咁而家咧兩組打和，咁有一票咧就交俾我嘅可能。係。咁呢一票咧。